歡迎嚟到 Cathy 媽媽 Channel。哇！呢個廚房簡直荒廢咗好耐啦，因為我隻手受咗傷。咁而家終於呢個廚房又要再開翻啦，Cathy 媽媽 Kitchen。咁但係咧，因為我手受傷嘅關係啦，所以咧就要揾我哋嘅幫手。Hello，多謝你今日嚟幫我手。唔好咁講，我真係好想食。嗱，我哋除咗喺國外有時思鄉啦，會想食呢個菠蘿包啦、丹麥條啦、蛋撻啦，大家呢幾條片都好中意啦。咁其實中式食品咧，蘿蔔糕啦、年糕啦，同埋炸煎堆，雖然呢三樣都係新年先會食嘅嘢，但係平時其實如果你思鄉嘅時候都係好想食嘅。咁我哋今日整蘿蔔糕啦，其實蘿蔔糕咧最緊要就係當然係蘿蔔啦。咁蘿蔔咧通常就會係冬天嘅時候會比較好啲嘅，因為咧冬天嘅蘿蔔咧就比較大啲啦，同埋咧就比較多水分啲嘅。蘿蔔糕咧其實通常有兩個做法嘅，一個咧就係叫做撞粉啦。一個咧就係溝咗粉先至撞落去嘅，其實兩種做法我都有做過。咁今日呢個做法咧就係蘿蔔切完之後咧就唔好直接倒粉落去，咁我哋就係溝咗個粉漿跟住先撈落去嘅。咁呢個成功率咧係非常之高嘅。簡單介紹下材料啦，乾瑤柱5至6粒左右都 OK 嘅。咁呢個冬菇，其實冬菇咧你可以3、4個冬菇都可以嘅。咁另外就係臘腸啦，同埋呢個臘肉。咁咧就有呢個片粟粉，即係粟粉啦，地瓜粉。另外呢一包係咩嚟嘅呢？就係再來米粉。如果喺香港嘅朋友呢，就會用尖米粉，但係喺外國，尤其是日本呢，你係揾唔到尖米粉。嗱，呢個再來米粉呢係非常之緊要。如果你買唔到嘅話呢，你唔使做噶啦，你唔使攞其他粉代替噶啦，你係一定失敗嘅。我有上網試過呢，話即係尖米粉可以用其他咩粉代替啦。咁我有揾過，譬如咩上身粉啊、浮粉啊嗰啲呢，全部都唔得嘅。你整完之後咧，係會一劈嘢嘅，係一定失敗。你揾唔到尖米粉嘅話咧，你就揾再來米粉。如果呢兩樣粉你都揾唔到嘅話咧，你就唔好做蘿蔔糕啦。咁記得咧，呢個冬菇咧同埋乾瑤柱咧，就最好係前一日或者幾個鐘頭之前咧，就一定要浸噶啦。咁同埋咧，浸完嗰啲水咧，記得唔好倒喎。千祈唔好倒。因為我都成日見到啲人話，啲冬菇水啊、乾瑤柱水一定要留翻。啊，你學到嘢咯喎。係啦。咁乾瑤柱咧就唔使切嘅，因為其實你可以就咁整開啲絲咧。係啊。咁我哋就呢啲你搣開一絲絲啲簡單我嚟。係啊，呢啲咧要切嘅。我見到留言咧話，其實你擅長啲乜嘢？你可唔可以答下？食嘢。你使唔使攞個 close up 影下你啊？切到幾鬼死大嚿啊！呢條友一嚿就一嚿，搞到我都講錯嘢。一嚿就咁薄，一嚿咧哇5倍喎。咁樣咧，而家咧？呢個都 OK 嘅，係啦。你大概切咧係半 mm， 唔係半 mm， 半 cm， 半 cm 咁樣。如果可以切到半 mm，個刀工都真係好犀利。如果手真係殘，好似我咁樣真係正式殘嘅話咧，整嘅時候就用呢個碎肉機，你就係要撳下，即係唔好太過碎嘅。係啦，咁佢就有一粒粒咁樣。如果你係想再容易啲切嘅話咧，有啲人係可以蒸咗佢先嘅。係啊，等佢軟身啲就容易啲切嘅。所以大家唔好用潤腸啊，唔好就懶叻咁樣。走去攞潤腸整啲，好奇怪嗰個味道會。係啊，你諗下內臟蘿蔔糕咩味？因為係臘腸先有嗰個香味嘅啫嘛。係啦，菇水同瑤柱水兩個撈埋都得㗎。因為我哋等陣溝粉嗰陣時，個粉係要撞水嘅。咁我就諗住咧個味會再鮮啲，所以我就會用呢啲水。如果唔夠就再加清水。你諗下，如果你呢啲粒粒咧太大嘅話咧，你嗰個蘿蔔糕整咗一磚出嚟嘅時候，咁你咪要切片跟住要煎嘅。咁你啱啱切正中間嗰陣時嘅時候太大粒啊。咁你嗰個蘿蔔糕咧就會突然間好似有一嚿肉甩咗出嚟咁樣。我哋而家整中式咁，諗住而家係菜刀夾啲㗎嘛。我哋可以做樣㗎嘛，即係攞咗菜刀。做樣一個殘仔一個斷手指啊！你大概係切到咁碎咁咧就啱㗎啦。係啦，咁呢啲乾瑤柱咧就可以再整碎少少嘅，你再搣碎少少。咁大概一條係咁樣咧就 OK 㗎啦。嗱，臘肉咁樣一條咧，你要留意喎。佢呢個嗰條邊咧係超級硬喎，呢條邊，所以呢條邊咧你要切咗佢喎。哦，係啊。咁有啲人咧就會嗰條邊切咗嗰啲油咧就攞嚟炒餸嘅。係淨係呢個皮就得㗎啦。係啊。
呢條邊咧就唔要嘅，係咪好硬啊？嗯，係超級硬。小姐咁得意嘅，啲嘢喺後邊開始切嘅。因為對於我嚟講比較好 control 嘛。係呢度唔喐。OK， 咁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啦，切粒，好香啊！係啊，好香啊，真係好香。勁嘅好邪惡不過好香。勁嘅朋友其實可以自己攞五番肉曬嘅。曬臘腸同曬臘肉咧，最好就係11月有北風嘅時候，因為比較乾燥，唔會潮濕，同埋啲風夠勁，仲有佢天氣凍，你曬完啲嘢先唔會臭。咁冬菇咧就一定要剪咗個釘佢，因為嗰個位係好硬。然後你就切粒，一定要浸得夠耐時間，先至會淋索晒啲水，好香啊！等一陣炒嗰陣時仲香啊！大概咁大咯。係啦，大概咁大粒咗就 OK 啦。好，嚟到呢個最緊要嘅環節就係蘿蔔糕，梗係一定要刨蘿蔔。我個 recipe 咧就係1公斤嘅蘿蔔，咁1公斤嘅蘿蔔咧係要批咗皮、去咗頭之後先磅嘅。咁蘿蔔點樣揀咧？我媽咪就話咧，你拎上手嘅時候，你感覺到佢重身啲咧，就即係多水啲。咁多水啲嘅蘿蔔做出嚟嘅蘿蔔糕咧就好味啲嘅。仲有就係、如果係比較瘦弱嘅蘿蔔咧，佢入邊咧好似比較乾咁樣。咁通常佢個皮咧就會比較厚，咁樣淨係刨一次一條咧就唔得嘅。你係可能要刨2、3浸，咁變相個蘿蔔其實就可能有10至20% 就已經係冇咗。如果係日本冬天嗰陣時咧，一條蘿蔔係啱啱好差唔多1公斤。好接近喎，好接近咯喎，991。我覺得咧就可以加多少少，譬如去到1000幾啊咁樣都 OK 嘅。咁1公斤蘿蔔咧就要刨絲嘅，咁我一半咧就刨絲，一半咧就手切條。係，你自己小心啦。嗱，刨嗰陣時咧，咁樣。打斜。係啦。咁你咧就，因為我而家咁樣揸住容易啲啊嘛，咁你呢度刨一半。呢度刨一半，咁剩翻咧就切。記住咧，刨完之後嘅蘿蔔水千祈唔好倒咗佢，但係嗰啲水咧係唔會計落去個粉漿嘅水分入邊嘅。但係你要保留翻佢原本嘅蘿蔔水。如果唔係，你個蘿蔔糕就會成唔到形，因為個粉同個水嘅比例係唔啱嘅。你知唔知以前嘅人咧整蘿蔔咧係有個 formula 㗎？以前嘅人係7斤蘿蔔1斤粉。以前係你要用蘿蔔，跟住係啲粉直接溝落去嗰個蘿蔔糕嗰個漿糊出嚟。但係我試過咧，呢一個方法咧係比較難嘅，除非你真係比較經驗老手，你先會知道大概個糊嘅狀態去到邊度係啱。係啦，你見到呢度咧有啲蘿蔔水嘅，就 keep 住佢，記得一定要 keep 住佢。好攰啊！係咧，係咧。你知點解要嗌你嚟？你諗下，我仲要得一隻手，真係俾埋嗰隻手嚟。係啦，你睇下咧，而家嗰個狀態咧，喺個碗嗰度咧，呢度咧係啦，有啲水嘅，咁就啱噶啦。記得呢啲水唔好倒咗佢喎，留翻喺度啊。咁跟住呢一度咧就切條，咁切條咧就切比較幼啲，唔好切得太粗。好。咁啊，大概係咁樣，咁粗咗就 OK 嘅。最標準應該係差唔多呢一個，呢啲咁樣，呢啲咁樣咁粗。頭先切嗰啲都有嘅。咁我哋材料咧，而家咧就預備好晒啦。咁首先咧就係要燒紅咗個鑊先啦。咁我哋咧就要炒香呢啲臘腸啦、臘肉啦、冬菇啦同埋瑤柱嘅。咁燒紅咗個鑊，加油，炒到有香氣嘅時候就加紹興酒，跟住我哋就撈起備用。好，跟住就先處理呢個蘿蔔。咁蘿蔔咧切咗出嚟1公斤咧，其實都幾多㗎。咁呢一個份量係可以做到幾多左右呢？我整一個台灣古早蛋糕嘅模咧，就啱啱好1個嘅。咁如果係整4方形盒、細盒嗰啲嘅話咧，
我估計係可以2盒左右嘅，唔係四方形，係長方，四方形、長方形。落晒咯喎。係。喂。我行開啲先。呢個等一陣要攞嚟備用嘅。哇！應該唔使兜得太犀利，你盡量等佢煎香啲先。係你唔好炒燶佢就得㗎啦。好。同埋唔需要放太多油嘅，因為本身臘腸同臘肉咧，佢自己都會出油。係啦，你見到呢啲臘肉啊、臘腸已經有啲焦香啊，同埋有啲叫做金黃色咁樣就 O K 㗎啦。跟住就撈起備用。好。喺日本食蘿蔔糕咧好慘，淨係得蘿蔔。係啊。使唔使篤翻碎啲嗰啲，再篤碎啲？可以啊，你可以整碎佢。嗰啲瑤柱係咪？係瑤柱。今日我哋兩個都噏唔出佢個名。瑤柱，乾瑤柱。有冇人想知喺邊度買乾瑤柱抵買啊？喺日本，我通常都喺 Costco 買，但係上網買嘅。之前好似係18,000幾 yen 就1公斤嘅，而家好似要22000。要唔要自己屋企曬乾瑤柱啊？冇可以曬臘腸嘅。唔得㗎啦，乾瑤柱。唔知啊，我唔知道乾瑤柱係點樣。唔係應該話乾瑤柱應該可以屋企自己曬嘅，但係我未見過有人自己喺屋企曬啦。咁而家咧就要落個紹興酒嘅，讚一讚嘅啫，咁就 OK 嘅。哇！好香啊！係嘛？哇！好香啊！即刻。哇！臘味飯啊！我而家都要熄燈嘅咩？乾瑤柱。你要熄燈啊！你話佢下邊啲咩嗰啲咩死亡之光喎？我已經死亡咗啦。應該相比呢個臘肉同埋臘腸喺日本曬乾瑤柱應該正常過曬臘肉臘腸喎。咁呢度咧，啱啱炒完嗰啲臘味咧嘅油咧就唔好洗咗佢。嗯。係啊，你就再加多少少油，跟住就炒埋個蘿蔔。咁咧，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啲調味料啦。然後就撈勻佢。見唔見到佢開始有啲水出嚟？所以咧，你而家要快啲炒啦，因為咧你再唔炒嘅話咧，佢啲水就會蒸發晒。我哋就個蘿蔔糕冇水。哇！我以為佢係會一路 keep 住煮越出越多水嘅。你要冚蓋先得㗎。哦。我哋等一陣要冚蓋，煮佢8至10分鐘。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冚住個蓋，用中細火煮8至10分鐘。我而家仲有2分鐘，大概係咁樣水汪汪，跟住再溝粉漿。溝完之後咧，你會覺得哇，成劈水係啱嘅，唔使驚。咁喺煮蘿蔔嘅期間咧，我哋就準備粉漿。咁就係200克嘅再來米粉啦，跟住20克嘅粟粉啦，同埋20克嘅木薯粉。粉咧就準備好啦，咁就要落300克嘅水。咁我哋啱啱咧咪留咗啲冬菇啊、瑤柱水噶嘛，咁我哋就落咗呢度睇下夠唔夠先。唔夠嘅話咧就再加清水。總之水係300。OK， 用呢一個方法咧就冇乜失敗嘅。應該話我咁多次都冇失敗過。咁你係大概係咁稀咧就啱噶啦，唔使驚嘅，佢係咁稀嘅。至緊要個底咧冇粒粒就得噶啦。OK， 粉漿咧就準備好啦，咁我哋咧就拎走，即係移開呢嚿嘢擺去，係啦，擺隔離離火。咁你哋首先咧就攞個嘢攪下啲蘿蔔先，將佢撈勻啲先。咁之前我媽咪教咧就話要攤凍佢先，
落嘅，即係攤凍少少，唔好咁熱。但我試過就咁落咧，都冇事。好咁係啦，就落啦。同埋咧，要撈埋啲臘味嘅落去，係啦，撈埋落去。有啲人就會剩翻少少咧，擺喺個面嘅，但係咧我就唔會嘅，因為我覺得咁樣切完之後煎咧，佢就跌鬼晒出嚟。哦，即係你如果係想影相靚，就會鋪面咯。實際要方便煎嘅話咧，就撈晒落去。你見到係仲係好水咁樣嘅，就啱噶啦咁樣。跟住我哋就可以入去個模具度啦。個模具一定要搽油，唔係你嗰個蘿蔔糕就甩唔到模。嗱，平時我冬天整嗰陣時咧係再水啲㗎，因為嗰時落嘅水分足啲。唔係因為嗰陣時個蘿蔔多水啲。即係如果你個蘿蔔係多水啲咧，再水汪汪啲嘅時候咧，你唔使驚㗎，因為我之前整都係咁樣嘅。好足料蘿蔔呢個，出邊嗰啲粉咯，我諗係全部都係粉。係啦，鋪平佢，跟住就可以攞去蒸啦。係咪要燉下佢㗎？使咪㗎？定係佢會自己慢慢？你可以燉下佢。OK。好期待呢個成品啊！ OK，咁我哋而家咧就蒸兩樣嘢嘅，一個咧就係蘿蔔糕同年糕，因為兩個個時間咧都係1個鐘嘅。咁我哋水滾咧就落去蒸啦，跟住咧就要 keep 住呢個中大火嘅，其實中火都 OK 嘅。咁但係記得咧要睇水，中間可能30分鐘咧你就要加水，因為我試過一次咧係唔記得咗加水，跟住燒乾咗嗰個煲。然後蒸嘅時候咧，因為蘿蔔糕同埋年糕咧，如果可以個 size 係 big 嘅話咧，都係建議用呢個竹蒸籠或者係滙木蒸籠啦。咁因為我年糕呢個 size 係比較大啲，咁所以咧sorry，因為咧我呢個蘿蔔糕嘅 size 比較大啲，所以咧我就只可以用呢個不鏽鋼嘅蒸籠嘅。咁但係咧年糕就一定要用翻木。即係滙木啦，或者係竹蒸籠啦，因為佢唔會有倒汗水。如果唔係咧，你嗰個年糕咧就會變咗豆皮㗎啦。咁你話點樣可以解決呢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包保鮮紙，然後吉啲窿，咁樣都得嘅。呢個蘿蔔糕咧就蒸咗1個鐘啦，咁就終於完成。你見到佢而家咧有啲水汪汪，係咪失敗咧？其實唔係嘅。你就咁呢一個狀態，跟住咧你可以包住保鮮紙，或者唔包保鮮紙都得，就咁擺落雪櫃。大概幾個鐘或者隔日之後咧，通常我就隔日啦。其實幾個鐘之後咧，佢就已經成型㗎啦。咁你就可以攞佢出嚟，然後咧就切件，跟住攞去煎，咁就得㗎啦。咁有啲人就話即係送禮想靚啲咧，就係我啱啱講嗰啲炒臘肉嗰啲，留翻少少喺而家呢個時候就鋪面咯。咁如果我要起咧，會點樣起出嚟？因為你已經搽咗油㗎啦嘛，所以咧你攞個即係膠嗰啲嘢咁樣刮一刮個邊咧，一反轉佢其實就會甩出嚟，就係咁啦。咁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簡唔簡單先？簡單。係切根先辛苦啲。唔係，係批蘿蔔辛苦啲，拍蘿蔔攰啲，其他都 OK， 大家都試下。係啦，記得跟住呢個 menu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